好，我係邊個呢？我係黃小姐。咁黃小姐嘅話呢，今日現時嚟到我哋嘅呢個核心海角1號2號樓呢邊啦。咁目前嘅話呢，我哋呢一座樓其實有幾套單位喺度賣緊嘅，但係觀眾朋友嘅話呢，就想揾呢種全新嘅吉屋單位，咁所以目前嘅話呢，係有2套嘅呢種海景單間喺度賣緊嘅。咁佢嘅朝向嘅話呢，就同我哋現時望到出邊嘅呢個景觀係一樣嘅，都係朝東向，樓上樓下嘅話呢，總價淨係相差1萬蚊。咁核心呢邊嘅話呢，佢呢個樓盤佢呢個發展商嘅話呢，係屬於我哋廣州核心創展開期呢個公司開發嘅一個樓盤嚟嘅。咁目前嘅話呢，核心創展喺我哋惠州，目前喺我哋惠東呢邊嘅話呢，係有2個盤，喺我哋嘅呢個大亞灣嘅話呢，係有1個盤嘅。譬如我哋平時搭呢個京橋巴士往我哋呢個十里銀灘嚟嘅時候，一入到大亞灣，望到第一個非常之大嘅樓盤就係呢個核心濱海城，佢係同一個樓盤嚟嘅。咁嗱，目前嘅話呢，我哋呢一套單位佢嘅面積係一套41平方嘅，朝東南方向望園林，望我哋東部灣呢邊嘅山景同海景。咁目前嘅話呢，我哋樓下有一套係128000，咁目前現時企喺呢一套單位呢係138000，就2套單位，大家可以做翻個對比啦。咁反正就係高幾層同低幾層，總價嘅話呢就相差1萬蚊。跟住裏邊嘅話呢都係全新冇住過嘅。咁現時嘅話呢，我哋就過嚟睇一睇呢一套單位嘅景觀同裏邊佈置同呢個格局啦。我哋現時可以望到呢個景觀，東南方向東寶灣嘅遊艇碼頭山景，仲有呢個海灣大橋嘅橋景。咁旁邊嘅話呢，呢個叫做係我哋惠東叫做係我哋嘅呢個高速延長線啦。咁現時嘅話呢，如果我哋沿住呢個跨海大橋嘅話呢，對面係我哋嘅順寮灣，去到最出邊呢，就係我哋嘅雙月灣啦。咁平時嘅話呢，呢邊嘅車流聲可能大家會比較在乎嘅一個點啦。咁我哋呢一座樓下嘅話呢，大家可以睇睇。首先內部道路啦，跟住嘅話呢，公園啦，前面嘅呢個園林嘅景觀啦，佢嘅樓間距嘅話呢係非常之闊落嘅。咁我哋嘅右手邊嘅話呢，仲可以望埋兩個罅嘅呢個海景嚇。最大幅嘅呢個景觀就係呢個位置。咁現時嘅話呢，我哋可以睇睇，其實呢個距離都算係 OK，因為我哋嘅話呢係最靠裏邊嘅呢個房號，所以關埋門窗嘅話呢，佢係冇咩嘢聲音嘅。單位嘅話呢就係全新嘅，冇住過。咁好多觀眾朋友會問啦，138000嘅呢一套單位，原業主買翻過嚟幾錢呢？原業主買翻過嚟都係40幾萬嘅，所以呢個可以同大家去講翻呢一個價錢嘅。咁現時嘅話呢，其實我哋係只需要1架車嘅價錢嚇，我哋就可以買多一套有紅寶嘅70年產權嘅呢種海景單位啦嚇。咁洗手間嘅話呢，就唔算太大，裏邊嘅話呢，我哋嘅電熱水爐已經裝好晒。洗手間雖然細下，但係都已經幫你裝好晒，做好乾濕分離，有個明窗，跟住洗手盆嘅話呢，全部都係已經做好晒㗎啦。嗱，我哋再嚟睇睇，出翻嚟呢個位置嘅話呢，佢嘅走廊呢邊全部係做咗封窗處理嘅，所以佢落雨天嘅話呢，啲雨水都唔會撇入嚟。咁嗱，我哋一層嘅話呢係有8火嘅，咁我哋嘅話呢係比較靠裏邊嘅，成個走廊嘅話呢都算係比較乾淨企理。單位嘅話呢，如果我哋打開門窗嘅話呢，佢係可以做到南北對流嘅。牆身嘅話呢，我哋都可以檢查下，其實係非常之乾淨。裏邊嘅話呢，又冇咩劃痕啊，因為畢竟都冇住過嘅。嗱，我哋無論單位嘅內部邊個位置，你咁樣其實望出去佢嘅景觀都算係比較開揚。畢竟嘅話呢，咁嘅價錢買一套全新嘅呢種海景單位嘅話呢，個人認為性價比都係非常非常之高嘅。咁目前嘅話呢，其實好多人會話，哇，啲樓越賣越平，倒不如叫業主直接送俾我好唔好？其實我都好想佢送俾我嘅，但係天上不會掉餡餅。只能夠咁講下，因為業主嘅話呢，其實都係真金白銀買翻嚟嘅。現時嘅話呢，呢個價錢去放盤買，其實都好肉赤嘅。咁所以嘅話呢，大家按需睇樓咯。如果你覺得符合你要求嘅，咁我哋就可以過嚟睇睇咯。如果你覺得呢個單位呢個樓盤呢個屋苑係比較偏僻嘅，唔符合你嘅要求，咁我哋咪可以睇過其他咯。咁譬如你想要方便少少嘅，咁我哋可以睇水藍天，但係有啲人咧就會覺得水藍天嘅密度太大啦，唔中意。所以嘅話咧，各花入各眼嚇，所以要睇翻你自己選擇乜嘢單位啦嚇，想要啲乜嘢嚇。咁屋苑裏邊嘅話咧，呢邊係有一條小路係直接出翻去，可以落到去我哋嘅廣東省2號綠道。從呢個別墅區域嘅話咧，都有一個樓梯係可以直接行到去我哋嘅會所同我哋嘅呢個2號綠道嘅。咁成個屋苑嘅話咧，一共係有
棟高層嘅，仲有部分嘅呢個別墅單位啦嚇。咁所以如果想要實地過嚟去睇樓嘅，而且覺得我哋核心呢個樓盤目前而家嘅話咧，都係到6年左右嘅呢個樓齡嘅話咧，其實我哋呢個屋苑算係性價比好高嘅一套單位啦。咁成套單位嘅話咧，就已經帶大家睇晒啦。如果大家想要了解更加多嘅，想要查詳細嘅資料嘅，都可以掃視頻上方嘅話咧，有二維碼可以添加到黃小姐嘅呢個聯絡方式過嚟實地睇樓嚇。咁我哋成個視頻嘅話咧，就同大家介紹完啦。我哋下一期再見啦喎，拜拜。